我雙手，或者他沒有，無情退後，情緒壞透怎呼救？與世界開始脫鈎，失去他沒有，已累透。根本這一切早已被詛咒，任愛極濃厚，但是也沒法開口。我曾伸手想補救那錯漏，拼命伸手摸不到到底岸流，確定失手，但另有愛在三千的宇宙，不會被重放奪走。用你最中意嗰隻咖啡豆整嘅，試下咧。Thank you，老豆。華少人咁多間咖啡，都係老豆啲手勢最啱口味。唔使賣好乖啦，你貪呢個唔使俾錢嘅咩？哇，兩仔你講呢啲喂係啊，你有冇聽講阿邱老先生中咗風入院啊？有冇去探佢？未啊，我哋今朝先知。你唔係咁冇心肝啊嘛？你唔好唔記得，當年邱老先生咧，佢俾咗大筆嘅退休金俾我，所以先可以開到呢間咖啡。仲有啊，你去外國讀咯，係佢親手寫推薦信㗎，所以我哋今日先有咁好嘅生活。正所謂啊，得人恩果千年記啊嘛，咪咯，知啦爸。我揾日同你去醫院探下邱老睇。唉，希望邱老先生可以大步攬過啦。成收，高進，早晨。三小姐買咖啡啊？照舊 double shot espresso 啊，唔該。即嚟，我都照舊送到傾你食。多謝。喂，坐。聽講你爺爺中風入咗院，會點啊？爺爺仲未醒啊，不過起碼過咗危險期咯。點會咁特別嘅？仲有一件事發生咗，都好突然，包你估唔到。咩事啊？原來爺爺前排咧已經立咗份委託書，如果佢有咩事嘅話，就委託咗 Charlotte 做休士個台主席。估唔到啊！咁 Charlotte 有咩反應啊？ Charlotte 又冇乜嘢喎，爹哋同 Brian 就比較大反應咯。雖然我唔知點解爺爺要咁做，但我肯定 Charlotte 呢個代主席一啲都唔易做。我宣布，根據主席邱漢陽先生嘅委託書指示，由現時開始，由邱浩儀擔任我哋集團嘅代主席。喺爺爺唔舒服呢段時間，我希望大家繼續協助同埋支持我，繼續為邱氏帶嚟。我哋係隸屬商業罪惡調查科，請問呢度邊位係邱浩儀小姐？我係邱浩儀小姐，因為你涉嫌一宗賄賂以及偽造文件嘅案件，現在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我哋接到舉報，指邱浩儀小姐你涉及一宗賄賂及偽造文件案有關。根據資料顯示，你祖父邱漢陽先生最近因為中風入院，加上早前被鑑定患上咗阿茲海默症。所以根據你事前立下嘅委託書，委任咗邱浩儀小姐你成為邱氏集團嘅代主席。請問係咪有件咁嘅事啊？係啊。根據案中另一位相關人士嘅供詞，我哋有理由懷疑邱漢陽先生喺簽署呢份委託書嘅時候，佢嘅精神狀況其實有所嘅問題。
但係據我所知，喺我爺爺簽呢份委託書嘅時候，佢個主診醫生 Dr. Cool 係在場見證嘅喎。我頭先所講嘅案中另一位相關人士，正正就係主診醫生 Dr. Cool。其實邱老先生喺簽署委託書之前，佢嘅認知同判斷能力早已經出現咗問題。既然係咁，點解你仲要喺份委託書上邊簽署見證？因為邱老先生喺簽署委託書之前嘅2日，我手機收到個短信，話只要證明邱老先生喺簽署委託書之前嘅精神狀態係絕對正常嘅，就會俾1000萬我。因為早期我炒窿做孖展，需要一大筆錢嚟補倉。咁你哋有冇查到收買 Dr. Cool 嗰個係邊個啊？由於案件仲喺調查當中，我可以講嘅嘢暫時就係咁多。但係我唔係好明呢件事點解會同我扯上關係咧？既然呢份委託書嘅真確性出現咗問題，咁最大嫌疑嘅，梗係因為呢份委託書而得益嘅人，亦即係邱浩儀小姐你。咁有冇人可以證實到 Dr. Cool 講嘅嘢係真有其事先？佢向警方提出提供手機短信以及銀行入賬記錄。咁你哋查唔查到究竟係邊個 send message 俾佢，同埋邊個過錢俾佢啊？邱小姐似乎胸有成竹咁喎。呢啲係 common sense 嚟嘅啫。如果真係我做嘅話，我都唔會用我自己嘅電話 send message，唔會用我 account 去過錢啦。關於呢方面，警方會再作深入調查。我可以講嘅係，關於 Dr. Cool 講嘅嘢，我係一無所知。但係我覺得喺我爺爺中風之前，我唔覺得佢精神狀態有啲咩問題。不過如果你哋警方係需要我協助調查嘅，我隨時都會合作嘅。點解咁大件事，你唔嚟問下我先，自把自為就叫法務部去報警咧？爹哋，Dr. Cool 喺法務部自首，法務部通知我，咁我身為 CEO，唯有揸正你做。咁 Dr. Cool 佢有冇證據可以證實係浩兒指使佢做咧？喺成件事入邊 ，Charlotte 係最大嘅得益者，唔係佢，仲有邊個？咁即係話，你搞一場大龍鳳出嚟，你根本冇辦法可以煮死浩兒。我冇諗過要煮死佢啊！我淨係想份委託書失效，佢做唔成代主席。你冇諗過要煮死佢？咁即係話呢件事係你安排啦。Brian，我錯你幾句，你咩都講晒出嚟。你知唔知你而家咁做係妨礙司法公正，分分鐘要坐監㗎？爹哋，呢層你放心啦，Dr. Cool有痛腳俾我揸住，佢唔夠膽爆我出嚟。唉，其實你想阻止阿浩兒做代主席個位，有好多辦法。不過你而家揀咗嘅係風險最大、代價最高。你點解咁冇腦嘅咧？我明白啦，爹哋你講得好啱，我下次會注意。總之話俾你知，呢單嘢咧，你做得乾乾淨淨，唔好有臭味。如果唔係，你爹哋我都幫唔到你，明唔明啊？明白。浩爺都唔知會唔會有事，又唔覆機，又未翻嚟。老公，我哋係咁呻都冇用㗎。Charlotte係錄完口供咧，自然會覆你機㗎啦。錄咩口供錄咁耐先得㗎？佢而家涉嫌賄賂同埋偽造文件啊！唉，都唔知會唔會出事添喎。放心啦，可能係誤會嚟嘅啫。如果佢冇做過嘅話，實唔會有事㗎喎。佢梗係冇做過啦！你知唔知啊？呢個世界上有一樣嘢叫冤獄啊！唉，唔係啦，唔係啦，我要揾人幫下佢手先得。麻煩晒你啊，Tom Uncle。爹哋又係嘅，大驚小怪，協助調查啫嘛。賄賂同埋偽造文件絕對唔係小事嚟㗎。你爹哋着緊都係正常嘅，所以佢特意幫你揾咗個大狀，以防萬一。唔使咁誇張啊嘛。呢啲嘢可大可小嘅，都係做定準備好啲。唔該。唔使。嚟，就係呢位啦。放心啦，爹哋我冇事啊，我翻緊嚟㗎啦。
有咩翻嚟再講啊。攰嘅，翻陣啦，都咗嚟聽。我唔攰啊。唔該晒你喎，高大壯。真唔客氣啊嘛，我服務不嬲好周到嘅。我知，專門服侍啲靚女嘛。係我爹哋叫你自己單 case 啊。其實咁大件事，應該主動揾我啊！你知我最擅長打呢啲 case 㗎，最多收你友情價。講清楚先，而家係我爹哋揾你，唔係我揾你。我仲揾唔揾你幫手咧？我仲考慮緊。都好啦，總之你好好地休息下，瞓醒有需要我嘅話，隨時話我聽。到時再傾單 case。喂，浩兒，點啊？嚇，啲差人冇嘢啊嘛？喂，如果有嘢，我投訴佢哋。而家咩年代啊？唔通屈打成招咩？係咯，咁警方而家告你咩啫？佢叫我翻去協助調查啫，冇話要告我。哎，唔係啦，今日唔知聽日事。係啦，高進點睇單機事啊？你仲好講，無啦啦叫佢過嚟做咩啊？你都未問過我。話時話，警方點解要出入你翻去協助調查嘅？佢話係休市嘅法務部報警嘅喎。唔係啊嘛，咁都得。咁唔係咯，唔好講咁多，即刻約高進，同佢傾單 case。Charlotte，爹哋喺書房等緊你，有嘢同你傾。點解要暫停浩兒代主席嘅職務啊？阿子彤啊，你同大伯同埋浩兒解釋清楚先。因為 Charlotte 俾警方調查，牽涉到爺爺份委託書嘅真確性。萬一真係證實到委託書失效嘅話，咁 Charlotte 就會失去有時代主席嘅身份。而家浩兒只係協助調查啫噃。阿浩兒啊，我真係唔係話針對你嘅，我都想你好。我身為集團嘅副主席，我係有責任維護公司嘅利益同埋聲譽嘅，所以喺仲未查清楚之前，我希望你可以暫時放低代主席嘅職務。一來，你可以多啲時間去協助警方調查；二來，我真係唔想有咩閒言閒語。為免你覺得尷尬，我哋可以安排你放大假。但係咁樣做唔係更加惹人講咩？我呢個決定係最好㗎啦，浩兒啊！如果你真係清白嘅話，遲早會水落石出嘅。咁遲啲返公司冇問題嘅。所以你而家放個大假，集中精神去配合警方嘅調查，咁樣做係最好嘅。唔使自己出門口啦，嘿！阿姐啊，唔好咁勞氣，飲杯茶啦你。飲咩飲？點解唔勞氣啊？我嗰個髮型師啊，好難 book 噶，諗住啊梳到靚靚啊，婦女聚會嘅時候影多幾張靚相噶嘛。而家出唔出到門口啊，都未知啊。嘿，二少奶、四少奶，點啊容姨？出邊咩情形啊？而家出邊啊圍滿晒傳媒記者啊，同埋電視台採訪車，叫極佢哋都唔肯走，激死我啦！使乜晨早流流咁嘈啊？你唔知啊，而家出邊啊鋪滿晒記者啊，話要採訪阿浩兒啊，俾警方調查嗰件事啊，搞到我出唔到門口，你多得佢唔少啊！都唔關 Charlotte 事嘅，唔關 Charlotte 事，關我事啊！而家我犯咗法啊！阿姐啊，你又唔好咁講，我哋都冇證據證實係浩兒做㗎。唔係佢出蠱惑啊！我啊唔相信老爺啊會委託佢做優視代主席。你估老爺啊老人痴呆啊？咁爺爺真係有啲腦退化嘅。總言之咧，你一個人做錯事咧，成家人喺度陪佢。放心啦，二嬸，一人做事一人當。我而家出去同我哋講。一
邱儀嚟啦，快啲！出嚟！邱小姐，傳聞你涉嫌賄賂同埋偽造文件，俾警方請咗翻去協助調查。呢件事你有冇回應咧？聽講邱小姐你已經向邱氏集團請辭，呢件事係咪真㗎？有傳言今次向警方舉報邱小姐你嘅係你哋公司嘅法務部，咁係咪即係表示邱小姐你同你屋企人嘅關係出現咗問題咧？好多謝咁多位傳媒朋友嘅關心，亦都好多謝大家俾個機會我喺度交代翻呢一件事。首先要澄清嘅就係我同屋企人嘅關係一直都好融洽，從來都冇任何問題發生。第二就係我仍然係邱氏集團嘅代主席，暫時只係因為一啲私人嘅理由放緊大假。第三，由於呢件事係涉及司法程序，所以我唔方便向大家透露太多，但我會盡力協助警方嘅調查。等到有調查結果之後，大家自然就會知道成件事嘅真相。最後，我都好明白大家傳媒朋友都有職責在身，但我真係唔希望因為我呢一件事影響到我屋企人，對佢哋造成不必要嘅困擾。我有進一步嘅消息，我一定會主動向大家交代清楚，希望大家見諒，辛苦大家啦。邱生，我已經 send 咗新加坡酒店嘅賭場項目嘅協議書俾 David Fang，就連投資有關賭牌嘅首期訂金已經過咗數，只要等對方簽好晒所有文件，我哋嘅賭場項目就可以正式開展。OK， 你出去先。係嘅，邱生。拜。係。份協議書所有嘅細節你睇清楚，冇問題啦嘛？放心啦，爹哋，所有嘢我跟足晒，只要等 David Farm 簽完份協議書，全部嘢搞掂。OK。總之今次啊，絕對唔可以有咩甩漏。賭場項目越快搞掂就越好。到時啊，阿浩兒就算甩咗身，都冇我哋負咯。佢自己都一身蟻，呢啲官司隨時拖1年半載，就算俾佢做翻代主席，個賭場項目已經翻唔到轉頭。喂，你要記住，其實今次你行呢步棋非常之危險嘅。如果俾差佬查到多得酷，佢俾假口供嘅話，浩兒一定唔會放過你。我知道，爹哋，以後有咩事我都揾你商量先。至於多得酷，你放心，我會做得乾乾淨淨。係啊，最好啊。爹哋，我翻出去先。咁出啦，浩兒單 case 你點睇啊？喺未正式傾呢單 case 之前，我想問清楚一件事。對於 Dr. Koo 向警方提出指控 ，Charlotte 你係咪真係完全唔知情？係咯，浩兒，你有咩苦衷唔怕講㗎？我實企喺呢邊撐你嘅。唔係爹哋，你都以為我收埋 Dr. Koo 隱瞞爺爺嘅精神狀況啊嘛？唔係，我唔係唔信你，我只可以講，我真係冇辦法證明我自己係冇做過。而家 Dr. Koo 認佢俾人收買，隱瞞爺爺簽委託書嗰陣時嘅精神狀況，而喺成件事裏邊最大嘅得益者就係我，呢個係客觀嘅事實，我亦都冇得否認。高總，咁而家點算？冷佢你又唔使咁擔心住嘅。根據香港法例，係要控方證實被告有罪，唔係被告證明自己無罪。更何況而家警方都未正式落 charge 指控 Charlotte， 咁好明顯未有足夠證據。其實就算警方嗰邊唔告我都冇用啦，只要而家嗰個委託書係出現咗疑點，二叔佢哋都可以拎住呢一點，唔俾我做代主席。係做唔做代主席唔緊要啊，而家最緊要咧證明你冇犯過法啊！我梗係要證明我自己係清白啦，但我最緊要證明嘅就係爺爺之所以委託我做代主席，係因為我嘅能力啊，而且佢係經過深思熟慮，而唔係因為佢精神狀態出現問題一時糊塗下嘅決定啊！我睇過晒手頭上嘅資料，其實除咗 Dr. Koo 佢口頭上講嘅，根本冇任何嘢可以證明到 Charlotte 係有收買過 Dr. Koo。所以而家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就係證明邱老太爺喺簽署份委託書嘅時候，佢嘅精神狀況係完全正常，
咁就可以推翻晒 Dr. Koo 所有口供。但係而家我阿爸仲昏迷緊啊嘛，點證明啫？邱老太爺簽署呢份委託書嘅時候，我相信現場仲有另外一個人係做見證。你哋問我點樣睇邱老先生簽署委託書當時嘅精神狀況？我唔係呢方面嘅專家，驚我嘅睇法喺法庭上邊唔能夠作準喎。湯大狀，其實我哋唔係想要你上庭作證。由於警方已經將 Dr. Koo 列為重要證人，咁我哋唔方便接觸，所以我哋想知道湯大狀你嘅睇法作為參考。係，我哋真係想知道當時爺爺係咪真係清醒㗎？如果你問我你爺爺簽署委託書當時嘅精神狀況，我覺得佢神志好清醒，説話條理分明，精神狀況完全唔似有問題咁咯。咁湯 uncle， 你有冇諗到啲乜嘢可以證明當時我爺爺嘅精神狀況係冇問題嘅咧？係啊，就算係啲好細微嘅嘢都 OK。我記得邱老先生當日講過，佢上嚟我律師樓之前曾經去拍賣行，仲投咗個青花瓷花樽。佢之後仲 send 咗張相俾我。你睇下，好明顯，爺爺喺拍賣行嘅時候精神狀態係冇問題嘅。我都問過嗰日陪你爺爺拍賣行個經紀阿鐘叔，佢都咁講。仲話你爺爺出嫁嗰陣時都幾果斷。仲有你爺爺 send 俾湯狀嗰幅相，都有鐘叔現場幫你影。佢有咩需要嘅話，隨時可以出嚟做證。但係就算爺爺喺拍賣行嗰陣時係神志正常，都證明唔到佢湯狀嘅律師樓嘅時候係唔會出現問題嘅喎。不過我哋起碼可以拎住呢條片去同 Dr. Koo 對質啊！只要證實到 Dr. Koo 份證供有疑點，就有機會。喂，你話 Dr. Koo 撞車入咗院？醫生，病人而家點啊？傷者因為撞車意外啦，送嚟急救室嘅。好明顯咧，佢頭部咧係受到嚴重嘅撞擊，以致咧個神志係有啲迷糊嘅。你問佢啱發生咩事啊？身在何處啊？佢完全咧係問非所答嘅。冇彩，佢其他傷勢咧唔算嚴重。咁轉嚟 ICU 病房之後咧，我同佢做咗個測試，發覺佢勉強可以記得翻自己嘅名字啦、佢嘅職業同埋家庭狀況，其他嘅事咧佢完全咧記唔翻。所以我初步懷疑咧，傷者係因為個腦部啦受到劇烈嘅震盪，腦神經受損而引致失憶嘅。失憶？唔係啊嘛？咁幾時可以恢復啊？呢層好難答你，因為好似傷者咁嘅情況啦，有啲會好快咧完全康復，但係有啲咧可能永遠重拾唔到記憶。其實我哋對人腦嘅認識啦實在有限，而家能夠做到嘅就係同佢做多幾次嘅詳細檢查，觀察住佢嘅情況先。OK， 唔該晒。咁即係點啊？而家死無對證啊？但係而家 Dr. Koo 又失咗憶，咁啊唔可以繼續指證你咯。咁即係點啊？即係而家咁嘅情況，警方之前對你嘅指控就唔再成立。喂，你老老實實同我講，係咪你揾人去撞 Dr. Koo 嘅？冇啊，我都啱啱先知啊 Dr. Koo 撞車重傷入咗醫院嘅咋。真噶嘛？真噶，你信我啦！殺人喎，坐成世監噶，
你俾個天我做膽我都唔敢啦。爹哋啊，你諗下啦，我收買得 Dr. Cool 屈阿 Charlotte， 我揾人撞死佢，為咗等放生阿 Charlotte， 我邊有咁戇居啊？Dr. Cool 喺呢個時候俾人撞，聽講仲失咗憶添。你話點解會咁巧咧？會唔會係 Charlotte 啊？佢為咗甩身揾人撞死佢？唔會。雖然我唔係咁中意佢，但我由細睇到佢大，佢唔會做出咁事。好難講啊！有時人為咗自保，有咩做唔出啊？成件事入邊最大得益嘅就係 Charlotte， 唔係佢仲有邊個？不過而家最唔抵嘅就係冇咗 Dr. Cool 嘅指控，佢又可以大條道理坐翻上代主席個位。雖然 Dr. Cool 佢而家唔可以直接去主寫浩兒，但係之前嘅指控仍然存在嘅。只要我哋揸住呢點，質疑你阿爺嘅委託書嘅可信性，咁就有排搞。佢想坐翻代主席個位冇咁容易。咁你請我飲酒當律師費啊？我啱啱收到警方通知，佢話因為 Dr. Cool 失咗憶，唔可以出庭，單 case 暫時擱置，直至另行通知為止。咁咪好咯，一天就過晒，飲啊！你有冇聽清楚我講咩㗎？係暫時嘅咋，即係話如果 Dr. Cool 恢復翻記憶，又查過㗎啦。放心啊，有經驗呢啲情況唔會發生。單 case 最終就要不了了之。你咁肯定？首先 ，Dr. Cool 失憶又好，恢復翻記憶都好，係咪真嘅得佢自己知，冇人可以證實？亦即係話，就算佢聽朝一瞓醒恢復翻啲記憶，我哋都可以提出質疑，都係嗰句。疑點你歸於被告，我絕對有信心可以幫你打甩。你都唔明我諗乜？仲有咩問題 ？Dr. Cool 失咗憶係唔可以出庭指證我，但係同樣佢都證明唔到我係清白㗎。咁即係我成世都要孭住呢個嫌疑啊！而最緊要嘅就係，因為咁樣我可能出任唔到代主席啊！可唔可以出任優視代主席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呢個係爺爺交俾我嘅任務，我一定要做好佢。同埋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 Dr. Cool 突然間有交通意外，跟住仲失埋憶，有冇咁巧啊？Sorry， 今次甩爛咧，老公你安樂晒啦。唉，總算鬆咗口氣啦。估唔到呢個高進咧，今次諗咗條咁絕嘅橋。搞到嗰個私人醫生失憶。冇事嘅，唔使驚。我已經計準咗角度同力度，撞你唔死嘅。有人想同你傾兩句。Dr. Cool，你冇事啊嘛？根據之前嘅協定，嗰1000萬醫藥費已經存咗入去你太太嘅外國銀行戶口度。咁真係行得通啊咩？放心啦，只要你腦震盪失咗憶，咁你就唔使冒住妨礙司法公正嘅危險出庭幫人做假口供，絕對係一個明智嘅選擇。老公，你嗰1000萬嘅醫藥費咧，簡直係抵到爛啊！為咗盡少少做老豆嘅責任，錢就算得乜嘢啊？但係今次啊，益咗嗰個衰人醫生咧，俾佢食咗2家茶禮不特止啊，仲可以保外就醫。唉，算啦，最緊要浩兒冇事咪得咯。今次單案就解決咗啦，但係點樣肯定咧？你細佬會俾阿 Charlotte 做代主席啊啦？我仲有後着，唔到佢唔肯。
大家好。浩兒啊，之前委託書嘅事，警方已經撤銷咗控罪啦。而家既然水落石出咯，我希望你唔好放喺佢心嗰度。嗱，咁我哋以後就繼續同心協力，完成呢一爺交俾我哋嘅任務。放心啦，二叔，我一定會盡我全力，唔會辜負爺爺對我嘅期望。爹哋啊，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你咁順攤俾翻沙爺做代主席嘅？你自己睇。我喺度要向邱浩然小姐致歉，先前我喺警方作出嘅證供，全部都係謊言。我只係收咗人錢，刻意誣告邱浩然小姐。當日邱漢陽老先生簽署委託書嘅時候，佢神志絕對清醒，精神狀態完全正常。你而家知道點解我俾浩兒坐翻代主席嘅位咧？爹哋啊，隻 USB 係點得翻嚟嘅？人哋寄俾我嘅，唔通係 Charlotte？有分別咩？而家好明顯，人哋已經知道你要揾 Dr. Koo 去做假證供，陷害阿浩兒，已經穿咗煲啦。條片冇提到我收買佢啊！你唔俾人哋有第二條片咩？如果人哋將其他嘅片交俾警方，咁點啊？你以後做嘢用下個腦，唔好再搞咁多蘇州屎出嚟，要我幫你執手尾，好唔好啊 ？Sorry， 爹哋，今次係我諗得唔夠周全，我保證，我以後唔會再犯。聽住先。咁而家 Charlotte 做翻代主席，以後佢又唔知耍咩手段嚟阻撓我哋嘅賭場項目㗎。而家阿爺喺醫院，大部分嘅董事都支持我哋嘅。我兩佢都搞唔到咩花樣出嚟。Dr. Koo 移民英國，聽講佢一早已經申請咗移民，今次就話去睇病，所以提早飛過嚟。佢梗係驚俾人識穿佢扮失憶，走都走唔切啦。總之而家唯一嘅證人就冇埋，呢單 case 都查唔到落去。所有嘢都咁巧合嘅吓？你望住我，係咪你喺背後做咗啲乜嘢？嗱，我就係知道而家咁嘅情況對你嚟講係一個最好嘅結果。你要幫我有好多辦法㗎，你係律師嚟㗎，你知唔知咩叫妨礙司法公正啊？嗱，如果 Dr. Koo 上到法庭做假證供，咁就真係妨礙司法公正。咁而家暗中有人幫佢阻止佢犯法，我都可以接受啊。我死唔信你唔俾錢佢，佢都肯咁做咯。我真係冇俾錢佢。OK？Charlotte，我想同你講聲 sorry。Dr. Koo件事係我冇查清楚，就叫法務部報警，搞到你咁麻煩，真係唔好意思。過咗去咪算咯。其實我哋都係一家人，有咩事應該坐低有商有量。我承認今次我魯莽咗，對唔住。OK。我接受你嘅道歉，換轉係我都可能會公事公辦。不過係好好奇，想知道 Dr. Koo 受咗邊個指使要咁樣陷害我？點都好啦，以後我哋齊心協力。有啦，我都好攰，我返去瞓先，聽日公司見。Good night。
爺爺啊，其實點解你會揀我做受委託人，幫你睇住優視嘅業務嘅？我諗唔止我，全屋企同埋全公司嘅人都好想知點解。我無啦啦坐咗呢個位，梗係有人會唔高興啦。佢哋每日都喺度諗緊點樣拉翻我落嚟。不過爺爺，你放心，你嘅孫女我絕對唔係一個咁容易放棄同埋認輸嘅人。既然你將呢個重任交得俾我一定會盡晒我所有嘅能力，做到最好為止。我要證明俾爺爺你睇，女人嘅能力絕對唔差得過男人。大家早晨，今日我以代主席嘅身份代爺爺主持呢個董事局嘅例會。我一定會盡我全力去履行呢個職務，等爺爺醒返之後，將公司完整無缺咁樣交返俾佢。阿爸，你將新加坡賭場嗰個項目嘅進展同大家講講。知道爹哋。經過幾輪磋商，我同南美賭王 David Farm 已經達成咗初步嘅協議，而家等對方簽好晒所有嘅協議文件，個項目馬上可以展開。咁啱啊，係喎。唔好意思，如果我冇記錯，呢個項目應該未正式喺董事局通過嘅。咁係因為上次爺爺係因為呢個賭場項目可以舒緩而家公司嘅財政壓力，我哋大家傾咗好多次噶啦，亦都同意咗。我知道二叔同埋各位董事都花咗好多時間喺呢個 project 上面，但我覺得如果利用賭場呢個項目再向銀行借貸嘅話，等同以債還債，到最後都會令公司負上更大筆嘅債務。咁我真係好想知道，除咗呢個賭場項目，對於我哋優視面對嘅財政壓力，Shard你有咩更有效嘅方案？其實我都諗咗另一個解決嘅辦法，之前都同二叔你提過，就係將新加坡酒店其中一棟以 surface apartment 出售。我約略咁計過，收翻嚟嘅錢應該夠冚爭銀行嗰條數。新加坡地盤啱啱先動工，就算你個方案可行，遠水點救近火。所以我都同新加坡嗰邊最大嘅地產商傾過，佢哋肯認購我哋80% 嘅單位，仲答應簽約之後會俾一半嘅訂金。所以有咗呢筆錢，我覺得已經可以大大舒緩我哋公司嘅財政壓力。而最重要嘅就係咁樣做，風險一定係低過開賭場㗎。咁即係話你點都唔同意呢個賭場項目？我係覺得涉足賭業係有違我哋優視嘅經營宗旨。OK。而家有兩個方案，一個就係賭場嘅項目，另外一個咧就係起 service apartment。嗱，不如咁，我哋而家即刻投票，睇下結果係點。好啊，投票啦，啱啊，都要等等，你又想點啊？我想問下代主席，除咗有投票權之外，係咪仲有否決權㗎？今日咧係阿浩如嘅第一次去主持我哋嘅董事會，有好多嘢咧係需要慢慢咁磨合。其實呢個表決亦都唔係咁急嘅啫，我諗大家翻嚟諗諗，然之後我哋再傾過咯。啊，今日到此為止，散會。姐，哇！阿媽你做得咁 fancy 嘅，你今晚有約啊？唉 ，cancel 咗啦！我而家唔敢掂嗰個你阿太啦，都唔知點同佢哋講啊！
話做唔成賭場喎。之前啊，仲猛問我可唔可以投資噶嘛。而家點樣話俾人聽個賭場開唔成啊？吓？真係㗎，爹哋，我仲以為我自己可以做賭王個女添。What a pity！ 係咯，咁好機會都唔做啊！唔知邊個落嘅決定啦。而家係暫時擱置啫。咁既然阿浩兒佢咁堅持要反對我哋項目，咁董事局咪選擇尊重佢嘅意見咯。我唔建議開賭場係因為賭業根本就唔係我哋熟悉嘅範疇，所以我哋要承擔嘅風險相對要大好多㗎。同埋大家都知㗎啦，爺爺一向都反對我哋開賭場嘅。一句到尾，爺爺咧都覺得賭業唔係一個正當職業，但係做生意唔應該咁保守㗎嘛，我哋應該與時並進。Think out of the box。賭場嘅模式，莊家係會賺錢，但係幾乎每個客都會輸錢嘅。我諗爺爺都係唔中意呢種經營模式啫。啱啊，又唔係邊一樣生意賺錢就一定要專做嗰門生意嘅。老爺咁憎賭業啊，可能係純粹覺得咁樣會害咗好多人呢。老婆，你估中晒。我哋細個嗰陣時啊，阿爸就同我哋兩兄弟講噶啦。啊，佢話做生意咧固然要賺錢，但係有一句説話咧，佢又成日同我哋講過話，佢話君子愛財，取之有道。我哋邱氏集團啊，唔知幾時咧變咗善堂咧。二嬸啊，我都想公司賺錢㗎，咁但係賺錢有好多方法㗎嘛，唔一定要開賭場㗎。就好似我哋有好多 uncle 一樣有賭牌，但係佢都決定唔開賭場，一定有佢哋嘅原因啦。咁都有唔少 uncle 係因為睇中我哋賭場項目先買我哋債權。仲有個南美賭王 David Farm 好重視今次合作，我哋仲簽咗初步協議書。我哋俾咗5億訂金對方，佢哋下個禮拜就會嚟香港正式簽約。如果違約嘅話，賠5億。你製造的錯誤不可倒退，我腦內的噩夢都擊不退，難留住的愛由他去，在我餘生都不再領取，不要再重提過去，一切已淪為廢墟，忍痛接受愛已永遠被撕碎，維持現有的差距，其餘另有的支線都散去，就算只可獨個人。